沙瑞吉，大家好，又我做胡慧聪啦。今日离开曼谷市中心，去远少少，去一个叫达纳铺嘅地方。达纳者系泰文嚟嘅，即系市场啦，一个叫铺嘅市场啊。咁呢个市场旁边正正有一个火车站，咁又几特别咧。嗱，火车站旁边又有啲嘅食肆，咁有咩特别咧？你睇睇个环境就知有几特别噶啦。原来在火车轨的旁边正正是这些食肆，没错，在正旁边的。火车一来大家就不需要走轨的，但是就绝对可以近距离感受到那种的压迫感。哇，那么快火车来了，各位观众，火车来了。又系冇人同我拜拜，又冇人同我拜拜，我咁乞人憎嘅。咁個係咪好有趣咧？雖然未至於好似暗磡灣嗰頭嗰個火車市場咁樣啊，火車嚟啦，啲小販急急腳嗰度收檔，咁火車一走咗，即刻又開翻檔，不至於咁樣。但係話曬咧，喺火車路旁邊有食肆，火車經過啲人坐喺度繼續食嘢啊，啲人上車落車，喺咁近距離嘅話咧，我覺得都幾得意嘅，都起碼香港冇先啦。所以都吸引咗唔少人嚟影相打卡嘅。其實今時今日喺泰國曼谷有唔少地方咧，依然係有火車軌，兼且咧亦都有火車經過，所以咧每日啊總會有啲時段咧係啊截住曬啲車，因為咧火車要經過。好似而家個畫面就係啦，所有嘅車唔俾行曬，落咗閘先，因為即將有火車會經過啊。如果你唔落閘嘅話咧，哇咁就危險啦！曼谷經常塞車，呢個亦都係原因之一。因為周知無日咧都有火車經過，要落閘，啲車唔俾行咯，咁咪又塞咯。但話時話，對於香港人、城市人嚟講，又有乜幾可可以咁樣見咧？民居隔離、食嘢隔離，有火車經過，個感覺都真係，我覺得幾正噶。要嚟體驗呢個近距離火車接觸咧，都唔太難嘅。BTS 有個站就係叫做達納鋪啦，不過落咗 BTS 咧要行十多分鐘先可以嚟到嘅，咁我就選擇搭的士直接嚟到呢度。咁喺個火車站之內咧，亦都有告示展示出幾多點鐘有車經過啊。之但係啲火車又準唔準時咁話咧？哇，都好準時啫！嗱，剛才車站裏面預告咗兩點十分就會有一班車經過，果然兩點十分架車經過啦，而下一班車就兩點廿九分，於是等多一陣咧又有車經過，影埋佢先走啦咁。素來都知道日本嗰啲列車咧個時間咧係掌握得好好，估唔到泰國咧都唔弱噶，都即係好準時啊咁。話時話而家見到企喺個路軌中心拍嘢啦咁，其實咧後生嗰陣咧係好中意呢啲路軌啊，往往見到啲路軌就動部機喺度自拍啊，行 slow motion 係自己行 slow motion。跟住配埋手音樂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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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知唔知咩啊？咪尋找他鄉的故事嘅主題曲咯。因為嗰陣時亞視咧啲精英幕後精英就有份做尋找他鄉，咁同埋咧就有個 shop 俾佢行鐵路咁樣，係好正咁樣。但係切勿唔係精英啊嘛，公司唔當係精英，冇得做啊。咁所以就為咗自己拍俾自己睇，自己當自己係精英咯，係好低 B， 好幼稚啊！我覺得係啊。頭上有片瓦。脚下有朝土，能够安心立命是每个华人的心愿。大家离乡别井，远道重洋，这种的心态绝对令我们肃然起敬。顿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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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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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够啦够啦，胡生，冇人想睇你喺度行嚟行去啊，又噏埋啲唔知咩音乐。系啊，如果用原装音乐嘅话咧，又会俾 YouTube 警告噶啦，所以容许我啦。啊，行嚟行去，虽然就无聊一啲，但系呢个心愿嚟嘅，系我个心愿嚟嘅，俾个机会我啦，同埋我系冇生命危险喺火车轨里边咁行啊，俾个机会我啦。行饱行够之后咧，火车又到啦，果然真系好准时，好准时，火车又来了。好老实讲，一场嚟到呢度，除咗睇火车之外，仲有冇咩好睇呢？嗱，我喺等火车期间咧，都喺呢度行咗几个圈嘅。好老实讲，好靓、好有特色嘅咖啡店又冇乜啦。但系咧，一啲较为地道啊，同埋一啲嘅平民化嘅美食就有唔少。不过呢啲咧，系咪真系超级好食同埋好啱香港人嘅口味咧，就见仁见智啦。正如我见到有啲嘅烧肉饭也好，甜品也好，其实好多区都有得卖。我系咪话呢度特别好卖咧？系有好多人买，因为区里边啲人个个喺度买啊嘛，唔会去第二个区买啊嘛。咁所以我觉得亦都未必真系需要特别介绍俾香港朋友。因此今次呢条片咧，主要系 focus 喺啊有个火车站，火车站隔篱咧有啲嘅食肆，大家坐喺度食嘢咧，近距离接触到火车啦，咁解。下次有機會我就會坐呢啲火車同大家嚟個火車遊啊，睇睇呢啲火車裏面嘅情況，同埋更貼地介紹其他散夫嘅事情。大家記得留意啦～